你好有機會啊！好快嚟到 Model Graphic 嘅分享啦，2026年04月嘅 Model Graphic 嘅，咁今期咧個特集咧就係又係啱出嗰隻 PGU 嗰隻 New Gundam啦。所謂呢個封面咧，大家都知啦，向呢個叫做 S Gundam 嗰個封面致敬啦。一睇人哋已經知啦，有作業員啊飛喺度。大家知我講邊特集嘅封面？都係 Model Graphic 嘅嘛，嗱呢個先係入嚟一個勇者雷登係嘛？勇者雷登呢啲又係迪亞哥嗰啲草十幾廿期轉一隻出嚟，哇係嘅，好大隻喎應該係啦，算啦，不過呢啲都係香港冇嘢咁難翻，都係得個睇字嘅啫，即係香港我哋都唔儲啦，而家唔搞咗呢啲啊。咁我目錄梗係即係入嚟梗係目錄啦，係咪先？今期係 New PGU 嘅特集就重頭戲啊！哇係，你睇下真係呢個哇嗰種，我都知啊！香港咧有啲師兄買咗咧，已經同大家分享咧，就知道哇哇哇嘅嗰日就係哇哇哇嘅，得個算啦係，係咁。咁另外呢個咧，呢個我有 friend 阿黃子老師買咗添，呢隻係嘛？阿 K 啊，呢個叫周冠宇嗰隻120呢啲嚟緊出嗰啲模型嚟嘅呢啲，呢啲不過我都想，如果係咪真係出咧？有呢個紅牛同埋呢個我哋叫做麥拿倫120嚟喎呢個，呢個鬥到最後，但係唔知點解再出隻 K 周冠宇啊！我有 friend 買咗，係啦咁樣啊，哇又〜復活啊，好啊，開翻啦！嗱，呢啲哇好啦，咁啊都係呢個啦，咁啊 PGU 大家睇到啦，大家正所謂擺部冷氣翻入去，跟住俾老婆炸營，海關唔該以包換入侵權嘅一個叫咩啊？你唔買個袋俾個條女，都幾難攞翻屋企嘅，真係，即係我啲 friend 老婆嗰啲，大家知啊，哇咁散出嚟幾勁！先嚟咧就睇下呢個叫做嗱，呢個佢冇裝甲咁嘅樣啦，睇個樣而家，因為佢就展示咗佢裏面個內骨架咁啊，呢樣嘢佢吹脹又係佢最強嘅，玩就玩 PGU 玩呢啲嘢嘅，即係可以拆散啲件出嚟咁樣再咩？咁當然塗咗裝呢啲貼晒貼紙嘅，你知啊呢啲啊，即係 Model Graphic 點會就咁掃組啊？點好玩啊？雖則掃組都話好靚啊，掃組我自己話靚啊嘛。咁你呢個咧就全新招啦，但係當然呢個句説話咧，你自己領個電話啦，我唔好領落就費事煩啊！正所謂都係佢都特登擺咁嘅字，特登擺添。我成隻真係正喎，真係唔係真係4000幾，真係我連埋燈組淨係賽卡1000幾，真係5000幾嘅 total 年。都係如果唔係就真係抬咗翻屋企嘅，如果唔係真係冇咁多米。又要買相機，又要買咩嘅嘛？再嚟 Pocket 4又嚟出啦，又冇咁多錢啦，冇咁多現金流，都算啦，睇咗人哋嗰啲先啦。嗱，跟住呢度又係個尾嗰度睇晒啦。咁佢裏面一定有啲工程嘅嘢，即係例如嗰啲裏面龍骨啊、蒙皮嚟噶嘛，咁我走晒啊嘛，係咪先？就係咁變咗咁嘅樣。繼續係嗰句啦，真骨啊頂啊，講明啊，真係有骨啊，真係唔慌。唔頂啊！我真係，不過睇真係又係嗰句，又堅持啦，慢慢拍啦，拍到手指痛嘅，有啲又拍到放棄，咁落賣翻出嚟啊嘛！我哋一時皆話原來真係瀨嘢。當然我唔講炒嗰單啦，嗰啲咩蝕錢啊，嗰啲唔好講，嗰啲人哋訂嗰啲實有咩嘅不過估唔到都係大貨翻咗香港，係啊。天氣不似預期啊！即係唔好講嗰啲咩，真係唔好講再炒嗰啲鬧交又，反面啊大家，有啲已經谷住道氣，我仲作首詩俾人嘆添嗰日，係咩？嗱呢個啦，呢個哇，比18高，唔係比咩啦 ？A4 都載唔到佢18咁高啦。嗱呢度有講埋，所以成日帶一代二代嗰啲喎，貼紙啦，呢啲畫幾勁，哇呢啲有埋佢嗰啲好製作嘅圖冊啦。係咪先？即係有喎，呢啲寫明金屬部件係咪啊？應該有啦，係咯。啲電腦式嗰啲都有，好。OK 啊 ，PGU。嗱呢啲啦哇批水口都批到爆眼啊！真係咪講笑？
其實呢啲都冇辦法，呢啲佢又係少，即係 PGU 都係受，即係唔好話受大陸嗰啲刺激嘅。因為大陸玩咗咁咩之後咧，佢又玩埋一份，大家一齊玩，即係互相唔好冇話良性競爭嘅，大家會睇嘅。咁當然佢 PGU 以為佢為正宗嘅，咁其實你話以咁開幕誠意係4000幾啦，話貴唔貴咧？即係如果有愛嘅話，做啦，梗係我連埋燈組5000幾啦，係咪先啫？點會唔買入啊？我有幾多 friend 都咩啦，咪最多攞翻去工作攞分批啊，佢可以分3頭嘅嘛呢啲，而入屋企啊，就咁咯。哇！呢啲都係有講啦，嗱，嗰兩個人形啦，1:60嘅啊，阿姆尼同埋坐嗰個位都有啦，一定有啦，精神感應框架啊嗰啲，逐樣睇話真係，其實咧嗱，不過就膠咗啲，你真係唔塗裝真係膠，不過冇辦法啲塗裝亂就話 OK 咁啊，但係我哋睇埋就係膠嘅，咁啊中意點就點啦，啊買咗翻嚟唔通我俾個 like 你啊嘛，一定啊嘛。不過就唔好作爭拗嘅嘢啦，咪套件咁套落，其實真係升華咗咯啲嘢，眼都係啦。OK 啊，呢啲嗱呢啲咁嘅夾，真係咁樣冚翻落去咯，一樣 fit 嘅，佢咁樣做都 fit 嘅。啊，就算下放到去 RG 都 fit 㗎啲嘢，佢都係咪先？呢啲啊，哇！咁樣扣住嗰個，真係〜3個位扣住啊，梗係啦，大佬咁位重，可以仲要係有一定要落後面個架咯，唔係未包括。但係我點樣飛嘢咧，真係好搞。嗱，呢個新設定嚟喎，唔知加隻手有啲人喺度話佢呢個咧，隻炮嗰度咧，冇所謂啦，係咪都新設定㗎啦？如果唔係點會救翻你？不如出翻以前呢堆啦，係咪先？嗱，呢度講佢當年由第一隻19上映嗰陣時嗰啲料，到又係咯。我早排買翻咩啦？依隻啦 ，HGC 啦，99佢抵啊！啱行樹皮，真係好勁。呢啲其實我有嘅，呢啲 RG 又我啱啱呢個 EG 又有啦。EG 啱啱因為趁佢出咗冇嘢 set 啊嘛，要買啦。RG 就砌埋啫，一次過啦。咁3隻，我一次過寫咗3隻料幾勁。係咪依日掘翻出嚟嘅？EG 就買好耐，買咗2年幾㗎啦。不過佢出冇嘢 set 咪掘翻去一掉咁，梗係出片啦。有睇我片就知啦，啊就係嗱，呢個嚟緊呢隻其實量產型都係計一隻嘅，其實考晒位裏面嗰隻係咪？溫故知新添幾啦，最新嚟梗係 PGU 啦。其實 MG version 卡多奇都靈，好型好靚。因為我有買，我應該擺個倉位插住。你係嗰句，要揾啲時間搞埋。咁啊，梗係開發陣，梗係訪問嗰啲，梗係繼續講啦，係咪？啊，集大成啦，即係啲出手聯邦參3真係。啊！呢啲原來點樣做？即係佢哋都好滑嗰啲，開好多會嘅應該就唔會你話唔係即係一個商品。嗱，依但係原來都有草圖咁樣寫下喎，佢哋啊，即係我哋砌啊，固然我哋算某程度白嫖佢哋啫。其實好話唔好聽，佢哋諗嗰個先至係最緊要啫嘛。依幫啊，追住聯邦軍服依幫友。好啦，咁啊繼續我哋行程咧就嗱，又係嗰句啦，我唔轉來轉啦，你哋轉電話啦，因為會咁樣可能就係 MoGraphic 仲好，因為 MoGraphic 薄裝啊，佢其實咁樣攤出嚟咧，你影嗰個咧呢度中間唔使攝住係好好多嘅。而家仲有個 4K 嘅 version 咧，咁樣嚟拍啊更加好咧，喺 resolution 我一定高啦，但係我話 Filmway 嗰度咧，但係其實都唔使嘅，你一定格多咧56唔使拍60格，唔使拍50格嘅，25、30格得嘅。即係普通格，咁但係咧當然職業球中可以，但係爆大個 file 啫。但係而家 convert 都耐㗎，呢啲你唔好以為咩，哇！真係正啊，成連個背視圖都出嚟。不過有嗰句自己轉，佢啲字都轉晒嘅啦。即係個直島嚟㗎，等於咁咪轉電話咪算。而家咧電話多咗咪側條頸拍照睇嘅。好啦，跟住又打翻橫咁樣。好啦，跟住就呢啲相冇起場嘅，佢哋拍。點會啊？係咪先？拍咁多年，日本模型書有好處呢樣嘢，即係你 MoGraphic 我唔使成日話串，好似響 Hobby Japan 個窗講都 Hobby Japan 而家港版都收工啦，16年係咪？啊，最後一期啊，sorry 咁但係 MoGraphic 一定冇啦，同埋 MoGraphic 我哋知我哋咧都係真係砌模型嗰班小眾嘅小眾再先買嘅書嚟，因為我哋香港人口基數唔夠嘅，養唔到書嘅西鬼嘢。哇！呢啲真係正，咁啊揭開晒啲格，
可以買嘅，有閒錢，但係而家冇啊嘛，銀根短缺，你知㗎啦。唉，我又周身有火麒麟啊嘛真係，哇！你全部可以咁開出嚟幾型，正啊！呢本嘢全部都玩大特寫喎，佢個編採又唔同呢個 Hobby Japan 嗰邊 ，Hobby Japan 我睇咗啦，啱啱分享咗啦。另外一條片你自己睇翻啦，因為其實我哋都係一前一後嘅，通常都，但係因為 4K 而家真係抗魔衰時，原來耐啊！電腦我都唔跑得唔快，我都買，再雖然我遲啲我係買電腦啫，再因為嚟緊都係，但係勉強 OK 嘅，但係因為我唔多 4K 片，遲啲應該係趨勢都係 4K 啊，再唔係就倍 frame 50咁樣嘅，即係唔係慢動作係正常動作50-60 frame 噶嘛，即係 frame rate 噶咯，咁我咁樣拍咯係咯，哇洗電鍍，係咪用咩咧？漂白水，哇依啲佢真係洗過，然之後執晒件嘅，睇唔睇到有啲灰位？然之後嗱，呢啲磨過啦，有啲沙子痕啦，咁咪先再塗裝就靚啦。嗱，正所謂唔好做組啊，做組嗰啲咩？雖則嗱撩根揼，因為咧我都同佢哋可能諗法一樣，佢一個月唔夠嘅打，即係由阿古哲斯咁，即係由月球攞貨到去阿古哲斯落，邊度有幾耐啫？得幾長？因為決戰兵器咁啊，最後真係，所以都唔會好夠嘅。哇，跟住咧。又要講啦，歷來嘅 PG 啦，所謂依個20幾年啊，幾快？依就係 version，因為佢唔係 PGU 嚟噶嘛，係 PG 嚟噶嘛，依啲都係 PG 嚟噶嘛，兩隻都咁依就 PGU 啦，所謂因為 PG 就嗰隻 PGU 就5年前啦，依就20幾年啦 PG。咁啊，佢又講下呢個叫咩啦？所以咧，咪魔家肥有一鋪嘅，因為我哋唔好話捧場，佢始終我哋啲坐書啊，點會唔買？依本嘢啊，咁幾多82啊？嗰本87啊，哇！真係唔係講笑，差翻幾蚊俾我就嗰日，係啊，係嗰日自己轉啦嚇。3嚿手差翻幾蚊，因為兩本書嗱，你話啊 Gary 咁咪係咁，我坐開書我就唔覺嘅。佢哋所以話佢哋香港版冇咗 Hobby Japan 日好慘咁，會細咁啊，會日咁啊，其實我冇乜感覺。係明的會明啦，呢個。都綠眼嘅，黃眼嘅，呢個其實出得都型都 OK 嘅，係要雕花嘅啫。因為我當年我都冇買，我呢個叫係抽獎中，大家知我中咗，我點解唔講病大壞話啊？抽咗成20幾盒回咯，當年10年啦，又快幾快，差唔多10年。又講下呢個經緯啦，初代 MG 第一隻啦，又講下嘅，一定咁講。跟住點樣技術成熟去玩 PG， 27年經咧，哇幾勁，原來已經唔係講笑。Zeta 啦 ，Zeta 都係嗰個變形攞嚟搞嘅，好肥身。其實呢個咧，特基高達係一個轉捩點嗰個變嗰個活動能力。而家睇翻，因為呢隻我都有，因為我呢隻又係抽中中，我同一落嘢，我自己都冇玩 PG。跟住就去到而家最新呢個咩啊嘛，40年即係5年前咧，呢個嘅 PGU 啊已經喺呢個 PGU 啊嘛，所謂即係幾快時間覺得。跟住呢度又係啦，呢個美工其實咧就好基本嘅佢嘅，而家兩樣嘢真係冇乜丟線噶啦，而家講真，MG 過去係咯，係嘛咁都20幾年喎，要入嘢咯 ，PG 我講 PG 高達，跟住做 Zeta 嘅 PG 都係識變形嘅，不過咧有嗰個咬爆膠咧，即係啲人我都唔大家一齊建議唔好變形噶嘛，就咁講。不過都係幾靚嘅，佢咁砌出嚟梗係靚啦，大佬有地方更加好。有陣時我都擺翻埋盒，我哋影完相好似佢哋一樣，有 MG 累積個技術啦出嚟俾佢啦呢啲。嗱呢度又歷年講啊，初代 MG，威信卡托奇，佢都出好多啊 ，Zeta 2.0咯，而家最新出到即係係啦，唉，咁威信卡即係最新啦，呢個2.0，其實2.0好靚。HGC 有2隻 HGC 啊，一隻新增嚟嘅。LG 啊咁啱，LG 冇變形啊，不過大家死低啲 PG 啦 ，PG 呢隻，但係呢啲都改啦，嗰啲 Moly 嗰啲原子灰嚟㗎嘛，日本人用呢隻㗎嘛，嗱搭過啦呢個位，點會唔做嘅啫？只要成日喺度講數組嘅啫，入流嗰個，但係佢哇變形喎，真係咪真係變形都拆散？咬翻埋佢，即係整爛大佬，都佢個頭都搞過，小型化嘅，同埋呢度拉長過啦，膠片搭牆嗰招，OK 幾好。
依期令我哋好舒服，講得好舒服，睇好舒服，係咪？佢嗰啲特項一定有啦，係咪？依個Back to the Future 啦，依架啊，大家知我買咗啦。依個咧明顯係佢哋做緊嗰個，我未必會咁做。哇！屌，又加電腦板又整呢個，最緊要呢個啊嘛，個時間機器嗰部分嚟啊！咁咧，其實仲而家好快啦。講完個 topic 咁，梗係入嚟內文睇下啦。又因為Model Graphics 基本上亦都係保持住佢每一個期都有講唔同嘅專欄咁嘛。喂，係啊，佢唔會加彩頁噶啦，係咁多嘅。你唔同 Hobby Japan 嘛？屌，90%幾係彩頁啦。佢唔同嘅，佢作畫方法，即係佢其實我買好多年啦，MG 都要買㗎，有樣作例咧，佢哋嗰啲有啲另外一啲 style。你睇埋啦，呢啲佢哋都有唔同嘅 topic 講。有啲我公佈一季，哇！幾耐之前畫落，而家畫。好啦，嗱，40週年展啊，幾勁，不過爛尾嘅雞巴，爛尾，真係爛尾嘅。S.A. 成日揾啲靚女過嚟影相啊嘛，呢啲佢哋另外一本啊嘛，講飛機。喺依度咧講就哇，依就講就好多年前嘅第一代 HG， 即係 Mark II 點樣改好努力啊！依頁知佢做緊啲乜？好啦，跟住咧，哇喺又新年再有啲咩宇宙嗰啲會整隻新老虎嚟喎，呢隻HUC196嗰隻，依家新版啦，所謂不過幾型嗰個，同埋佢咧你見佢哋咧必須一格嘅，其實有時 Model Graphics 你哋可能我哋知佢一睇佢個塗裝，佢都佢眼嚟就唔係同 Hobby Japan 係鮮明嘅分別，明嘅會明啦。呢啲都改啦，改晒，肥身咗，影啲相一定靚㗎。佢哋呢啲咁樣，佢哋靚佈景同埋特登打咗出嚟 key 架機出嚟影拍㗎嘛。佢哋嗰啲 backdrop 嗰度即係唔黐底啊，成隻睇晒。呢啲咪真係攝影咯，呢啲真係。所以點解我哋會買日本書？日本書嚴謹就係玩呢啲嘅，但都改啦。呢度點樣改咧？講明。點樣搭翻靚佢？呢啲又 Bandai 出咗新出嘅，又喺度嗰啲 IP， 我都唔知點唔熟。但係睇個樣幾靚，機械大戰喎，其實裏面出底出點唔知邊度嘅作品嚟。哇！個型都唔錯，呢啲哇咁樣噴都幾靚嗰啲光能劍嗰啲嘢係嘛？即係唔係一定透明咯。好啦，仲有啲咩特別嘢啦？呢啲話好似呢啲咩膠板嗰啲嘢，好呢啲話即係做埋特效啲咩啲影相嗰啲。不過而家好似 AI 方面咗，好似係嘛？因為我自己冇乜點玩，我有少勾嘅呢樣嘢。請教路。好啦，咁佢話依個咧，咁模型咧又實景咁樣影咧幾靚，個低炒嘅畫，係啊 M1128俾佢寫，係咪運兵車6嗰啲輪型嗰啲車嚟㗎？不過啲咁嘅夾嚟幾靚，因為始終佢哋影埋啲影相嗰班都好勁。新品介紹咧又嗰句，哇又出嚟嚇變得型咧，哇變咗大架有少簡麗嘅，好唔掂嗰隻龍王。唔瀟灑喎，不過唔好變。嗱，呢個唔使講啦，捲頭突襲嘅 PGU 咯，又改色嗰隻支骨隻大魔。正所謂，唉，支骨呢個係我哋嘅痛。不過好話大，好話唔好聽咧，佢啲嘢咧，最後平到咧，我都整咗盒49嘅喺無倉啊嘛。而家咪我會分享，我會砌埋我低。佢話佢真係出得係有啲科技出得好，但係隻嘢有啲怪咁嗱，算啦，我哋都去到呢個咁嘅價嘅時候，俾面都冇整，就40幾蚊。咁我少見過，但係好似復國者好似做過，即係會咁平咯。
即係企唔硬都冇法。唉，算啦，海獸話裏面有梁燦榮啦，話依個正喎人哋唉後期我成日話依個叫 Mark Two，咁 Mark One 係天意同埋咩噶嘛，佢嗰個係咯幾嗰兩隻。佢兩個複製人都悲情啦，最後嗱買咗啦，依支嗰套砌埋啦，攞翻出嚟，要108啦，依度又刮鬼到，因為我喺無廠第一個禮拜，唔係佢應該翻咗2日我買嘅喎，啱啱第一日佢好似落都未有，第2日補貨嗰時買咯，咁跟住掘翻出嚟2年又攞翻依支出嚟砌啊嘛，嗰樣砌咗噶啦嘛，跟住又買多隻樹皮度 HGUC， 你 A B 比較嘅係10+9啊 HGUC。所以仲平過你，反而即係依支咁樣加落，哇178嘅，唔係講笑。有依張嚟緊嗰隻紅根啦，哇！依啲好耐以前嗰啲咩嘅又出嚟嗰啲模型嗰啲，即係其實好多嘅啲唔同嘢出噶嘛。佢哋日本或者成個世界咧，呢隻係咪手辦嚟嘅？小松原博之喎，原型啊，勁啊！呢個就做啲咩特別嘢啦？呢度叫我持家遊試式嗰啲，就唔係 Air 快式。呢啲草大穗子啊，繼續係攻殼機動隊。有嘅都有睇，不過你話咩啫嘛？哇！呢啲空心膠攞翻出嚟，哥斯拉嘅空心膠，咁咪梗係有啦，有碰著客㗎啦。其實有啲而家個 3D 天塔嗰啲都好重心膠，根本裏面冇浪裏面，好似做咗外圍，裏面冇嘢，嗰啲當空心咁長。即係如果 3D 片塔嗰時未有，而家新興事物有所謂係咪？冇啦，而我後邊彈下勁。哇！呢隻嘅屋字，而家最新版有得繼續啦。哇 ！Virtual On 係幾耐？仲係 Saturn 啊，唔係話？大家照我問啦，1比24嘅女喎。呢個軍雞啊，呢隻皮雞。結嘅，呢個跟住男人機，喂，呢啲有啲咩喎？佢啲係而家新品啲 GK 啦，仲有冇人識？真係走去做手辦咧？有嘅，我有能力嘅而家仲喺度，但係而家冇時間嗰陣時咯。我而家盡量抽身，你哋好眼瞓而家。你見我有少不停打喊路咁同你傾偈。不過算啦，因為我唔想揸人咧啲書，我點計咧？都要分享我要廿嗰句俾啲 BNO 㗎。我哋英國噶嘛，班 friend 都外國更加啦。我有啲係加拿大、英國、澳洲都有。我係咯，真係出啦呢度。麥拿倫咧，同埋呢個唔知邊間寫咧，可以整個麥拿倫茶。我想撇一次，不過算啦，唉，最後難度攞，唉，焗都焗俾你攞。改例前搞啲咁嘅嘢。當然咩事啊，就勁嘢嘅咩事。咁啦，傳統新品其實一路都有出嘅，點會淨係得高達嘅？我唔知佢條友喺度同我各串，我都唔得閒串。高達唔等於模型，模型嘅全部唔等於高達，好煩啦！你咁低能，淨係砌死一份，你好快冇心機嘅啦。因為我哋都識好多出名嘅嘢咁樣，要去睇唔同嘅 show 啊、展啊。過兩日話落去我個 friend 度飛機盤嗰度睇佢擺個作品展啊，自己都同一捧場啦。我抽身到咪個影相拍一條片，最緊要有道氣可以仲喺度整。呢個冇啦，上一期啦 F14啦孖星嗰架，我都想買，200幾，都冇幾靚，頭冇啦，梗係要大佬。講到冇依家一擲千金啊！香港買唔到嗰啲，eBay 雲啊，邊有剃刀號啊？啲買唔得落，人哋上啦係嘛？嗰隻我話嘥700幾啦，連埋運費，哎呀，好貴啊！eBay 雲喺德國啫，利華香港冇啊，蕭山冇，康尼蕭山冇。嗱，依啲街下嗰啲特別商品有啊。話依啲咪就係嗰啲叫做咩搪瓷刀啊，好貴啊，100幾蚊啊，黐線。幾蚊支嘅嘢買到你淨係靠把刀咁，不如買把刀定係刀片我講。嗱，依個嚟啊，又係啲冬剪。而家不過而家網上發布多咧，唔使淨係睇佢咯。嗰陣時間
真係淨係睇佢咯，冇辦法。年代唔同咗，係咪？啊，呢個咧仲有啲唔同嘅作品啦，幾好。都仲有幾多手辦睇啊？係咪？嗱，呢啲係咩啊？洛克人嗰啲啊，係嘛？啊，哇！呢種怪獸，即係落手落腳脆咯，而家都係。不過睇翻都正嘅，因為版權呢啲嘢啊。2026年啊，幾快開咗，咁啊，而家都2月㗎啦，都3月啦又啊，時間過得好鬼快啊！哇！喺呢個後面有300幾啊，喺無倉350定360啊，唔記得啦。咁我睇過新翻嘅以後嚟就真係，但係哇，真係咁鬼貴點買？不過有捧場下嘅，但就不是我咯。不過算啦，有人睇咪幾靚咁啊！啲笑容幾我直接睇相咯，而家睇相咪幾好咯。但係自己唔買㗎啦，有時真係咩都買啦咩。冇啊，真係冇辦法，唔好咁任性。啊，依啲即係 OK 嘅，還原到佢個笑容係嘛？不過呢套作品我冇睇過，我就唔敢講。OK，咁樣呢啲教你翻你點樣即係做翻咧靚佢咯，呢啲點樣執件都要緊要嘅。所以美少女啊，咩大嘅都係嗰啲要識執件先，同埋常識咯。跟住今期舊車個美少女呢啲係咩？呢特登配翻架車俾佢嘅啫嚇，歐洲小車咁嘅啫。日本代表嚟㗎，唔係啊，唔係歐洲啲咪日本車，細細地。不過我依啲唔熟呢條牌子，呢啲唔係大牌子就咋，大家都算啦。好，跟住隔離咧又傳統模樣，又係依個嘅，又係呢1:12嗰啲嗨之家畫出嚟，配翻個人形喎 ，OK 喎。有個佢咁樣出嚟幾靚喎，真係啊！仲要玩影背光添，特登，咁樣先現實 feel 喎啦，唔知喎，係嘛？傳奇啦，其實咁啊，呢個都係點住呢個有人形手辦好嘅，你始終係即係有啲故事性啊嘛，你唔係淨係齋擺部車喺度。咁啊，當然佢又會講翻佢嗰個，呢啲係自己改嘅。嗰日啦，依啲全部搭過件衫，然之後再慢慢噴色出嚟。條女啊，依啲好多依啲啊，正啊！嗰度係買咁，你睇開咪睇依啲咯，咪就係即係傳統模型有傳統模型好啊。嗱，依啲佢更加啦，因為我哋就冇，我哋等於我哋接觸唔到軍隊，我哋睇唔到嗰啲攤。誒，雖然日本係自衛隊，但係佢哋都係有佢哋嘅攤。即係演練啊，各方面都有啊嘛。係咁啦。我啲手炮喎呢啲，唔錯啊。嗱，呢度係教你點樣玩塗裝出嚟，然之後咩啦？啲漸層都做翻嗰啲，我哋叫做咩迷彩啊。一定有嘅迷彩，跟住阿明嗰個明嘅1128，一定有一手炮啦，都唔錯啊！俾你大家撳住，都幾中意背光喎，呢上去，即係唔會打到咁光。呢都係啦，呢特登有啲佢即係依邊係冇光比啊嘛，特登係做翻啲反差大少少。噴嘅時候即係唔係即係影相嘅時候應該講，做咗幾多補品？喂，有一隻高雄喎，依個藍娘啊，不過藍娘都係弱雞肉嚟嘅毛髮，應該冇發覺哦，青島出啦，青島都出，而家都幾活躍嘅青島。依間雖然細廠，係喎，進取啲，你都拉晒線嘅呢啲，所以咧我哋諗住每一期都有啲船艦出咧，就即係嗰班叔叔係好勁嘅，嗰班哥哥咧我咁講，高雄啦呢啲，可以睇佢嗰個睇熱鬧噶嘛，我哋呢啲即係雖則小齊係咪？得啦，位藍娘啊，一定有嘅。哦，
哇！依啲當年最紅啦，杜芳男人嚟計，而家係咪出隻手辦咁即係？所以幾耐冇即係唔係冇冇有呢啲嘢啦。而家咁即係而家睇翻叫，好似依都10幾年啦，男良特別杜峰呢啲係真係即係較為紅啊嘛，種細細粒係啦，咁成個咩有齊晒嗰啲唔同嘅，即係佢啲畫風係咁嘅，我發現佢都係做翻當年個樣。啊嗱，依啲咧佢一講嘅手，唔係手辦嚟喎，原來係模型出即係叫做塑料模型，即係石出喎。應該有人買嘅，因為杜峰紅啊嘛。啊，當年手辦都賣唔少啦。話佢咁樣分晒成條腳嘅喎，可以，但又係補到死咁，真係又係嗰句塗裝還塗裝，掃裝還掃裝，兩樣嘢，呢個規定唔同，唉，只係咁講。跟住呢個新就咪想出啦，翻模嘅 F104啊，哇啲銀嘅，即係鋁合金啊外露啊嘛嗰啲，明光啫嘛真係。不過炒得犀利啊！出事嗰陣時，佢個天生有缺陷，失足。但係當年係出咗好耐一陣，賣俾盟友嘅，自己美國都唔用，係咪？成個引擎咁開展示出嚟嘅啫。OK， 銀色都咁多隻噴喎，條友仔啫。試咗通先慢慢教，不過唔係你睇到佢有幾個通啦。佢係所以佢有唔同嘅裝鏡嘅顏色嚟塗裝咯，應該咁講係啊。你遮住啲車，遮住慢慢每一忽唔同噴咯。所以有時候有啲要睇觀摩噶嘛，我哋呢啲自己睇路點會唔識作品咧？啊，今期嗰啲讀者投稿都有啲嘛，係每日記嗰啲咧，我呢條女嘅，我都幾多人趣唔同路題材哦，真係 OK 啊呢度。哇！呢個阿東雲啊，坐櫃踎瞓拋馬爬咁，梗係更加唔使講，佢梗係踎，佢整呢隻120嚟嘅，即係照翻佢個樣啦。阿東雲妹係咪所謂啊？睇到係紅嘅，我哋模型界裏面因為黐咗埋嚟玩又係手眼鏡涼咁啊，特登戴翻眼鏡啊，一定要4發手啦。冇啦，呢啲都係嗰啲買廣告嗰啲幾間，都係咁啦。其實咧咁多年，你知啊，下一期咩模型部4啊，即都係冇事，又係家訪係啦。哇！依完全新金型嘅，又係 BMax 嗰邊出嘅。不過唔係有陣時 deco 好緊要嘅，所以呢啲車咧最緊要快 deco。咁近期哇，Cat 晒個姐姐都有喎，呢啲係真人樣啦。啊，係咪？係咯。哇！呢啲都好耐 ，A92呢啲車，呢啲80年代、90年代嗰啲，正。唉，又係嗰句，今期就咩啦？大家都係啦，知啦。Hobby Japan 都係佢嘅 PGU 嗰個所謂 New Gundam 嘅特集啦。咁啊，呢個所以兩個封面都係 New 嘅，係啦。咁樣就你都睇埋我另外一條片啦。咁樣啊，連埋本當然仲有本呢本啦，佢有本 Hobby Japan 跟嘅特集啊。呢度啊呢度87啦，呢度120啊。係咪？你計到啦，3嚿水有找啊，真係唔方便。唉，真係，不過仍係嗰句有愛做嘅啦。等大家努力啦，特別 PGU 嗰班老友記啊，即係呢話唔好中途放棄，話賣翻出去啦。啊，反面教材嚟嗰個，明啦嘛？